各位同學，大家好，我係陳 Sir。唔知各位同學有冇成日望住平板電腦、手機或者電視呢？睇到連對眼都就嚟跌出嚟啦。今日老師想同大家介紹一本超級有趣又重要嘅德育繪本。如果你一直看平板電腦，書入面嘅主角軒軒就係一個標準嘅平板迷。佢食飯、瞓覺，甚至連行路都會喺度睇平板電腦喎。幾乎到咗愛不釋手嘅地步。呢本書透過軒軒嘅經歷，生動咁話俾我哋聽，如果長時間沉迷喺電子產品，會對我哋嘅眼睛同身體造成幾大嘅傷害。事不宜遲啦，而家就等我講解一下呢本德育圖書嘅內容啦。你知道嗎？每個小朋友身上都住咗兩個小精靈，佢哋各有神奇嘅本領，能夠將你變成另一副模樣。佢哋一個善良有愛心，會令你變得健康，變得聰明，人見人愛。另一個就係使壞嘅高手，會令你成日生病，個人好難受，又污糟又臭。好嘅精靈叫樂樂，壞嗰隻精靈就叫鬧鬧。嘻嘻，真好玩！軒軒執到一副眼鏡，佢戴上一睇，哈哈，真有趣！軒軒，你對眼點解變大咗㗎？原來呢個係爺爺忘記帶出門嘅眼鏡。軒軒戴上眼鏡，望住鏡入邊嘅自己變成超級搞笑嘅模樣，個鼻、眼睛同嘴巴全部都模糊咗啦，臉就好似一個白麵團，哈哈哈！軒軒戴住呢副新奇嘅眼鏡喺屋企裏面逛，佢感覺天喺度轉，地亦都喺度轉。突然，軒軒一腳冇踩穩，就跌咗喺地上啦。呢一跌令佢發現台下面竟然有爸爸嘅平板電腦。哇！平時爸爸總係唔俾佢睇，而家軒軒係諗睇幾耐就睇幾耐。佢睇下睇下就瞓咗喺梳化上面啦。瞓喺度睇對眼睛唔好啊，快啲起身啦！瞓喺度睇啦，好舒服㗎。瞓耐咗，軒軒起身坐好，跟住又喺度睇。冇幾耐，身體又歪咗啦。軒軒用手托住個頭，根本就冇發現自己係斜住對眼咁喺度睇住個熒幕嘅。睇嘢嗰陣要坐好啊！你咪理，規矩真係多啊！天黑啦，間房入邊嘅光線變暗啦。軒軒仲係目不轉睛咁望住個熒幕。精靈樂樂好擔心啊！軒軒，光線太暗啦，唔好再睇啦。軒軒敷衍咁回答：唔會啦。點知佢一抬手，竟然將精靈樂樂推到去魚缸裏面啊！哈哈！就咁樣，軒軒唔理精靈樂樂嘅勸告，日日抱住平板電腦一直睇，一直睇，好好睇啊！再睇多陣啦。軒軒已經睇咗2個鐘啦。長時間用眼睛係會疲勞㗎，快啲休息一下啦。有一日，軒軒同媽媽等公車嘅時候，軒軒竟然睇唔清車號啊！佢以前遠遠就能夠睇見公車上面嘅車號㗎。老爺爺，呢個係5號嘅公車。故事就講到呢度。究竟軒軒最後會唔會知道自己做錯啲乜嘢？
佢對眼睛嘅視力最後又可唔可以恢復返正常呢？想知道嘅同學就快啲去圖書館借閱呢一本《如果你一直看平板電腦》嘅德育圖書啦！